我哋而家參加下 What？ 真係唔知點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 Royal Bayview 啦，睇下多倫多富豪嘅生活係點樣嘅咧。Let's go！呢個咁豪華嘅地方就喺 Bayview 夾 John Street 就揾到啦。入到嚟睇下有啲咩玩啊！今日冇帶泳褲，坐喺度都舒服晒。Nice。哇，咁大個 gym 嘅！嗱 gym 咧就唔使講啦，一定需要啦。但係瑜伽房就好少見嘅。等我拉下筋先。買獎。Said that。食糊，一個咁完美嘅 clubhouse 點會少咁個麻雀房同我啲老友記玩呢？好啦，嚟到 party room 啦，20-30個朋友仔嚟生日會都冇問題。有朋友嚟到 clubhouse 度睇電視又得，睇書又得，吹水都得，玩 board game 更加得，想點都得。坐喺咁靚嘅 lobby 度，睇住人哋打高爾夫球，有埋杯咖啡就完美啦。大鑊，仲未睇住個 part 添。好啦，我哋一入到去呢個單位，第一樣嘢就係呢個10尺樓底嘅 smooth ceiling， 睇下幾大。好啦，我哋嚟睇我哋 the heart of the home 啦，個廚房啦，睇下又大又光猛。Of course， 我哋有錢人係會用呢個意大利 Miele 嘅 appliances 啦，同埋我哋個 island 3個人喺度嘆早餐都冇問題。哇！睇呢個 waterfall island 好光滑喎！哇！呢個 open concept 嘅飯廳請幾多個人嚟都得啦，朋友坐廳，小朋友坐 island， 幾多個都得，真係。好，等我哋而家參觀下主人房先。俾到咁嘅價，梗係要一間咁舒服嘅主人房啦，仲要對住個高爾夫球場，真係正。仲有個咁大嘅主人套廁，咁大個 freestanding 浴缸，仲要咁靚嘅企缸，真係羨慕死人咯！哇，仲要個醫務房大過香港間睡房咯，擺千幾件衫都冇問題啊！睇下其他房都幾大。親愛的寵物，等哥哥同你沖涼啦！由100幾萬到300幾萬就可以享受呢個富豪級嘅生活。有興趣嘅話，記住 comment 或者揾我啦〜